好咁卸完妝、洗完面、沖咗涼啦。第一步，其實咧我簡單啲嚟講咧，如果我喺即係沖完涼，未踏出去抹完身嗰下咧嘅第一步咧，其實我已經咧係噴咗呢個水㗎啦。Awen， 咁 Awen 呢個牌子呢個品牌嘅話，我唔知大家有冇聽過啦。咁就其實周圍嘅地方 anywhere 啊，無論係Colormix 啊、莎莎嗰啲咧，全部都有㗎啦，或者係萬寧屈臣氏嗰啲都有㗎啦。咁但係呢個價格咧，全部咧係有啲唔同嘅。咁大家去自己去選擇啦。咁其實咧，如果你話貨係即係平啲嗰啲咧，係有原因嘅。咁如果大家如果想知嘅話，日後咧我會同大家 share 多少少啦。咁但係其實我自己就冇特別一定要揀某一個 price 嘅。咁所以咧我都 casual 嘅啫。咁就攞咗嗱，啱啱噴完啦。佢其實係一個泉水嚟嘅，佢係一個聲稱啊無酒精防敏感嘅水。咁所以你見到我連眼咧我都有噴到嘅。咁所以我覺得係好舒服，好親膚性。咁就輕輕嗱，其實啱啱因為個天氣咧，即係其實同一日嚟嘅，啱啱26號啦，係好乾好乾嘅皮膚。咁其實咧，你輕輕拍啦，或者你唔拍，好似我啱啱咁用紙巾嘅話咧，我輕輕有一印。咁其實我係想做到個效果就係，個皮膚係知道你要加啲嘢落去啦，話俾佢知你要加啦，就唔好一嘢咧就已經擺咗個 cream 上去咧，或者擺咗啲好 heavy 嘅嘢上去咧，其實係佢唔接收啊，接收唔到啊。咁所有嘢咧，其實咧都簡單地講，就係1、2、3、4、5，咁就 step by step 去做咯，就千祈唔好話一支走天涯，冇可能啊！做唔到嘅嗰樣嘢，係啦。咁你用完呢個水之後咧，咁其實佢你可以有啲人咧就好懶嘅，當佢爽膚水。咁我就唔會嘅，我就輕輕咧就攞少少所以擺喺呢度。咁就攞爽膚水咯。譬如今日咁天氣咁凍咧，咁我就會用呢個 Kiehl's。佢係一個結身少少嘅一個爽膚水。咁佢有另外一個，即係應該咁講，Kiehl's咧有好多唔同類型嘅爽膚水係適合唔同嘅皮膚嘅。咁就例如 for example 金盞花啦，以前我用過青瓜，好似綠色嘅咁啊支出嚟。咁呢一個咧就係佢係一個點啊多元性嘅，係啦 hydrating 保濕同埋令到個皮膚好舒服嘅一個爽膚水。咁我就係佢支出嚟係一個白色嘅狀態嚟嘅，即係有啲 liquid 啦，同埋白色少少嘅狀態。咁就好啱咧，而家咧即係其實好似 cream 咁樣啊，sorry 好似 milk 嘅狀態咯。咁咧我就攞咗個份量之後咧，就攞個 cotton pad 咁就抹咯，係啦。抹咧嘅時候咧，咁你會其實有冇特定嘅咧？我其實就冇記得嘅，我自己咧就會有個方法啦，就係輕輕嗱，譬如額頭呢啲位置咧就向外嘅，向外就 OK 噶啦。同埋咧係真係一個好重要嘅 tips 就係濕晒嘅個 cotton pad，你千祈唔好慳，你一慳咧，你個皮膚咧就會摩擦到咧，其實你係得不償失啊，係啊。咁所以咧嗱，眼咧有好多人話會避開，咁其實我就拉少少啦，拉過啦，我唔會特別 focus， 即係譬如眼皮呢啲位我唔會抹住，咁輕輕呢啲位啦。咁你其實每一日做啦，你要記住，你夜晚嗱而家夜晚啦，你做一次，朝頭早咧你可能唔得閒做咧，咁但係你夜晚輕輕咧，你真係 lifting 佢啦，唔該，即係你 lifting 咧嗱，你一頸呢啲位置咧全部都抹少少，抹翻少少，咁呢啲位咧就盡量唔好拉扯佢啦。呢啲位已經係好多暗粒啊各樣嘅嘢啦。咁但係面呢啲咧你可以做少少 lifting 就做少少咯。咁我係冇按摩，因為以前咧 training 咧即係簡單嚟講，我以前做過一間公司，好多人都知㗎啦，係Armani， 以前叫 Giorgio Armani 啦，而家就改咗名叫 Armani。咁其實佢教咗一套 training 嘅。咁你話係咪所有嘢都 apply 到喺我嘅生活度咧？To be honest， 好有用，係啊，好有用。咁但係咪每一樣嘢都 work 咧？
有應該咁講 suitable 唔同嘅人咯。你要所有嘢都係㗎，譬如一個品牌嘅概念啦，你學咗啲嘢，你唔會樣樣嘢 apply 到喺每一樣嘢度㗎，所以咧你要精準地去攞一啲佢嘅最精髓嘅所謂，咁咧就 apply 喺自己度咯。咁呢一樣嘢先係最 create 到你自己嘅嘢咯，係啦，簡單啲嚟講。好，咁爽膚水你見到有少少黃色嘅，咁就 ensure 咗你嘅卸妝乾唔乾淨，同埋譬如有時真係抹咗啲嗰啲角質出嚟嘅，係啦，咁呢個 step 都好緊要啦。咁爽膚水我就抹完㗎啦，咁之後就搽少少精華好緊要。咁我其實就用開係啦，咁呢支咧就我諗大家耳熟能詳啦，任何嘅廣告即係應該咁講，廣告鋪天蓋地，任何個網站都有推介㗎啦。咁我可唔可以我自己點解真係覺得佢係好嘅咧？佢係真係令到個皮膚係真係有明顯地我覺得即係搽咗之後啦，佢會係有一種水潤啦、改善啦嘅一個護膚產品嚟㗎。咁所以咧，我係有 keep 住去用嘅。咁譬如我真係冇用嘅日子會點咧？係咪真係話好差咧？個皮膚又唔係。但係咧，如果你知道咧，譬如你真係天氣好 dry 嗱，拎開呢啲好 dry 嘅時候咧，你 tap 上去咧，話你真係有用嘅話咧，你個皮膚咧係真係毛孔啦，或者係嗰個狀態咧係真係好好多咯。譬如你化妝嘅話咧，你冇加佢咧，坦白講就係唔貼咯，個妝係啦。無論你幾靚嘅粉底，因為你即係已經唔係 young 㗎啦 ，to be honest。咁所以咧加咗上去咧係會好好多啦。你會見到我咧係冇拉扯嘅，冇拉嘅。係啦，有啲人咧會教你按摩blah blah blah 嗰啲，我個皮膚咧就唔適合咧過分拉扯嘅。我 tap 上去算啦，係啦。咁你話 firm 唔 firm 嗰啲問題咧，我就冇特別去加儀器咩 facial 以前有做過 facial 有做過就係清潔同埋保濕去黑頭因為我黑頭好多嘅，其實呢啲位以前即係 young 啲嘅時候咧，皮膚太旺盛，咁所以咧就會造成呢個狀況咯。係啦，咁而家我就你會見到我係冇特別用眼嘅嘢嘅。眼咧其實坦白講有好多眼霜、眼精華、eye serum 全部都一紮一冧嘅，咁我就冇特別用坦白講，因為始終價格昂貴。精華咧我唔係 on top 完全咪落去，唔會嘅，我輕輕拉過我算㗎啦，係啦，我算㗎啦。咁因為我真係冇乜成本坦白講係啦。咁我而家個皮膚嘅狀況咧，就覺得咧如果係 OK 夠嘅話咧，咁我就唔再加嘢㗎啦。咁如果真係今日真係 to be honest 係有少少真係乾咁我就會加多個咧 Clarins。嗱，你見到我用 sample， 其實我有一個 cream 狀嘅罌仔嘅，咁就但係我唔係擺咗落櫃桶底咯，因為我覺得撩咧係好麻煩嘅一件事嚟嘅。我諗即係唔單止係女仔啦，男士都會知道搽咁多嘢。嗱，而家已經8分鐘啦，咪9分鐘啦，差唔多。咁好辛苦咯，佢哋會覺得。咁我都得係嘅，因為我都係好忙噶嘛，大家都係都市人。咁你輕輕加少少呢啲 liquid 嘅，唔係所以lotion 咁嘅狀態啦。咁我輕輕拍少少啦。嗱，呢個都唔要加嘅原因就係因為咧，我呢啲位咧，其實咧我鼻咧係有鼻敏感嘅，狂咧就會擤鼻涕嘅，係好核突係咪？咁咧就，但係呢啲位都係紅晒同埋甩皮嘅。咁我為免有呢個狀況咧，我就輕輕咧加少少。其實咧咩 cream 係係咪一定嘅咧？係咪一定會用呢隻 Clarins 咧？係咪一定會用咧？咁我覺得咧就唔一定嘅，就因為有好多唔同林林總總萬寧都有好多種唔同嘅 cream 嘅。咁但係揀翻一種啱自己咧係好難嘅。咁所以咧我已經嘅身經百戰啦，10幾年，我好清楚咧邊啲嘢咧係好啱自己。
咁所以咧我就會揀翻一個 suitable 自己嘅 skin care 咯。我最緊要咧，因為你見到我咧，就算卸完妝啦、搽咗嘢都好啦，係有少少紅㗎，你會見到係 sensitive 㗎。所以咧，對於我化妝嗱10分鐘你已經化妝嚟講嘅話咧，我會係會化，你會見到好妝前妝後嘅，因為我嘅面色顏色咧呢啲位紅啊，嗱呢啲黑眼圈，我一 tune 咗嗰個，我發現啊 base 啊或者係粉底咧，成個樣已經唔同啦，成個樣已經唔同晒啊，兩個人咁樣㗎。咁跟住畫埋個少少個眉啦，而家見到咧，其實我長年累月咧唔收㗎，長年累月唔收嘅，有原因嘅，遲啲我 share。咁跟住搽翻可能少少胭脂少少啫，提升埋個嘴，搞掂走人。跟住有 party 咧就會加shading， 因為你見到我肥嘅呢啲位，呢度位有肉嘅，唔知想點。咁但係以前係唔肥嘅。係零肉嘅，係冇肉嘅 OK， 即係冇肉嘅個身。咁呢啲位咧係完全冇可能冇 jawline 啦，而家係冇 jawline，冇乜 jawline 嘅。咁會加 shading 咯，跟住再加翻啲光影咧，咁就完成㗎啦成個妝。咁但係而家咧，你見到我戴住個頭箍嘅，呢個最新真實容貌嚟㗎啦。因為你搽嘢冇可能喺度嬲住咁樣，你搽點一定搽得唔好。咁跟住咧就收嘢啦，收嘢就我就唔多講啦。咁但係就想同大家做一個歇後語啦，就係用嘅嘢咧就我轉頭可能會寫翻喺個簡介度啦。咁就大家去揾啦。即係如果真係有興趣，咁我覺得最重要就係咧，譬如我今日同你大家講話，我夜晚就係用呢啲 product， 日後係咪話唔轉咧？冇可能咯，因為係根據個天氣，根據你我會越嚟越大噶嘛，越嚟越老噶嘛，咁我係咪仲仍然繼續用緊呢啲 product？ 咁對我嚟講有冇力咧？而家呢個皮膚，我覺得係搽完呢啲剛剛好，瞓好舒服，唔痕癢。咁之後究竟有冇啲 product 係可以 for mature 少少嘅皮膚嘅話咧？咁呢啲我就用後再睇有機會再 share 咯，係啦。咁而家呢個 sharing 咧就係放我咁多年以嚟啦，我用緊嘅一啲，我真心覺得用完個皮膚係有改善嘅一啲 product， 咁我就今日做咗一個 sharing。咁時間我唔攞咁多啦，咁我哋下一條片咧，我諗呢一條咧就係我第2條片嚟嘅，咁就 only focus 咧skin care， 但係你見到係全素顏，希望又冇嚇親大家。咁下一條片咧，我就正式咧就講咧因為新年啦，我覺得大家都會去拜年，咁你應該用除咗拜年之外，有嗰個所謂嘅團年飯啦。係啦，我唔知大家 care 唔 care 呢啲啦，我就好 care 嘅。譬如團年飯啊、新年啊，我都想以最佳姿態、狀態啦，唔好姿態啦，去示人咯。即係無論係你嘅skin 啦，嗱 hair 其實我冇乜點搞，因為你見到啱啱第一段片咧，就其實好簡單，噴一噴就搞掂㗎啦。咁剪我亦都剪嚟剪去都係我個髮型。咁 skin 我覺得要係 perfect 嘅 ，perfect 即係展示係人面前係有 brightening 嘅一個效果啦。跟住衫咧，其實每一年咧我都會揀少少，咁就放翻眼前一亮咯。簡單嚟講4個字，眼前一亮。咁盡量做到咯，想呢個效果。因為新一年啊嘛，新一年就真係有一個真嘅狀態去示人咯，即係maintain住唔好退步咯，咁樣咯。咁就下一段片我諗我會 share 多少少關於 makeup 係啦。咁 makeup 就好多 skills 嘅。咁就不過男仔嚟講，我覺得自己唔需要加太多咯，即係我都係啱啱都提到係好最簡易嘅一樣嘢。重要嘅一樣嘢咧，我想 last moment 咧同大家講，就係我好相信一樣嘢嘅，係某一個品牌裏面咧，佢好着重嘅叫做 less is more。 less is more 咧，佢大約佢嘅意思咧就係話咧，你要用得精準咯，所有嘢唔係用得多步驟多狂加上去狂懟上去，其實咧你嘅皮膚咧未必咧係完全地
負荷到。咁所以好相信呢個 slogan。咁15分鐘啦，咁我就結尾啦。咁就希望大家下條片見啦，拜。